裏面咧，我好遺憾嘅就係頭先我所講嘅投資，就係買樓啊嚇！我記得我第一次買樓嘅時候咧，就係我話賺得好勁嘅時候咧，我嗰種買法係點樣嘅咧？我記得我係同吳君如做緊一個節目啦，當時喺台灣我哋主持，咁然後咧我就收到我細佬電話就喂，有一個樓盤咧就咁樣，考慮下啦嚇，我好，跟住又坐低化妝同跟住咁喺度傾偈，我話啲鴨舌得啊，係啊，啲鴨舌咧去邊度買好？但係買勁辣喎，勁辣啊，好似勁啊嘛！喂，嗰度你覺得好唔好買咧？我係咩？買得過我好咯，好化完喎個妝，我就打電話翻嚟俾我細佬買啦咁樣。我屋都未睇過，然後就話買啦咁樣。一間係咁啫，兩間三間我都係咁樣嘅。然後終於咧就可以講話，即係其實自從1997年金融風暴之後，到今日都有10幾年時間啦。有好多人嘅投資，哪怕係當其時蝕咗幾多都好，今日不特止追翻啊，仲係反贏好多添。但係我買嘅樓咧係當年我買嘅價錢到今時今日都仲未翻去。咁其實反映出一樣咩嘢咧？就反映出一樣喺我自己專業範圍以外嘅一啲投資，唔好諗住自己係我橫掂我都唔識嘅，咁是但咯。唔識都唔好是但咯。即係我會勸大家，如果任何嘅投資啦，大又好細又好，當然識係最好啦。而唔識都應該去盡量去觀察多啲，去攞多啲資料同埋三思而後行會好啲咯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買咗啲樓，即係人哋到今時今日就升翻晒，我都升唔到咁樣。Thank you。喂，其實我想問啊，阿 Ricky 你置咗業未㗎？你買過物業未㗎？基本上係。有，竟然有啦！哇，好犀利！你睇唔出喎，你好後生佢着短褲喎。可能有錢過 Dicky 你㗎喎，可能係。唔係講呢個問題，係短褲嘅問題啊！啲冷氣咁行，你咁樣坐個幾兩個鐘頭，捽都唔捽下菠蘿蓋喎，見你嚇。有冇第二位朋友有問題想發問啦？唔使客氣喎。OK。Hello。Dicky 你好。你好。我呢度。咦？係。我呢未望邊邊佢樓。喂，未睇到，但係冇呢位朋友。係啦。我哋睇到。係。我隔離呢位朋友咧就20歲，係20歲，好中意你嘅，好中意，因為我都好中意 Dicky 你。係，多謝。佢就嚟緊咧會報考，已經基本上讀緊㗎啦，呢個電影培訓嘅一個動作演員。佢就好怕醜啦，咁佢話叫我問你，會俾啲咩意見佢咧？嚟緊去讀呢年嘅動作演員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動作演員係嘛？其實我真係覺得咧，你 Can you speak Cantonese？ 識講，我香港。哦 ，OK， 即係 so I can speak Cantonese。All right。我見你好似真係嗰啲 translator 咁啊，咁樣咧就我覺有咩意見咧？我覺得有啲小朋友即係啲年青人咧，有同我傾過偈咧，就問我哇，唔知做邊樣嘢好咧？唔知讀理科好啊，讀文科好啊？出嚟我做咩好咧？其實唔係淨係針對動作演員呢一個範疇啊！我每一次俾年青人嘅答案咧，都係話我覺得啦，係興趣行第一，興趣有興趣，你就會有嗰股嘅熱誠同埋熱情去對待你嘅事業啊！咁我覺得係，如果你對呢一樣事業係冇興趣，就算你幾有天分都好啊，我覺得都唔會做得好咯。所以我會覺得，或者他朝我有小朋友，我都會咁樣同佢講啊，以興趣行第一。OK？ 多謝你。哇，係希望你啊！佢話想一陣間落嚟同你影張相喎。哦，咁樣。我如果想落嚟試下呢個動作，睇你覺得。You wanna try it？ 得㗎呢啲，好嘛？Dicky 好有經驗，冇所謂喎。即係嚟緊Dicky可能會簽一啲新人嘅，可能係。冇兩講。係你講緊呢樣嘢。點稱呼啊？Frankie。Frankie OK。你玩開咩角色？我乜都冇，但係想學。
乜都冇啊！即係咩都未學過嘅。咁你諗住表演咩咧？搞嘅嘢係影張相。咁邊有咁便宜㗎？啲錢攞嚟啊！咁冇計，人哋兜面問你，我冇理由拒絕人。我哋影咗相先啦，跟住俾你 Q 咁嘅啫，係嘛？俾你諗下。哇！你即刻用咗我招喎！點解？唉，好嘢啊！如此可敬嘅人。點解坐到好似老爺奶奶咁？咁先係奶奶。知唔知啊？喂，你下次你唔好咁白撞得㗎。即係唔係白撞，即係你下次你上得嚟個舞台就要有嘢，又要交嘢㗎咯喎，知唔知啊？嚇 ，OK， 祝你前程錦繡嚇。OK， 掌聲呢位同學，熱鬧嘅，冇打佢先。頭先見到呢邊好似有朋友揸起咪㗎，係嘛？見到。Hello， 你好。幾位女仔？我聽到你講成晚啦，咁你話其實你想貢獻翻社會，咁你都想 inspire 下我哋啲年青人。咁其實喺你過去咁耐啦，有冇一啲人都係其實影響緊你嘅？尤其是喺你低潮嘅時候幫過你咁樣咧？低潮幫我嘅人係嘛？影響到我嘅人其實係好多嘅。例如唔係淨係幫我嘅人先係影響我，即係對我有好影響喎。例如一啲踩過我嘅人，其實都係激勵緊我啫嘛，係嘛？即係話我哋唔得㗎，你唔得㗎，你注定呢一世做金草㗎啦。嗰啲人其實都係激勵緊我㗎，甚至乎係一啲譬如係我啲感情生活啦嚇，一啲女朋友同我分手，我試過有一個女朋友係圈外嘅，同我分手。跟住佢同我講嘅原因咧就係其實我唔係唔中意你，而係我唔想嫁一個老公咧，嫁咗個老公，第日我買個 Chanel 都要諗6個月咯。咁我真係覺得，唉，咁樣嘅唔得，我要發奮做人咁樣嘅。咁呢啲都係其實都係幫我嘅喎，即係當其時我可能覺得佢真係哇大佬搞錯啊！你咁樣諗嘢之後嘅愛情。唔係用 Chanel 嚟計嘅嘛，咁但係其實佢都係幫咗我咯。咁譬如話有一啲人都有幫過我嘅，例如張國榮啦，張國榮俾咗好多鼓勵我啦。例如喺喜劇路上邊，譬如許冠文啦，係周星馳啦，俾我見到，因為佢比我早出道，俾我見到其實。如果你話講靚仔程度咁，其實都即係其實應該佢唔靚我好多係嘛？咁即係其實原來可以唔靚仔都可以真係可以咁樣嘅喎，咁我都要努力啦咁然後就Jim Carrey 呢啲都係喺我個藝術路上面係俾咗我唔少啟發嘅。而當中，我比較印象深刻啲嘅，真係我要多謝佢嘅就係例如頭先我有講過 Eric Chiu 啦，咁樣。Thank you。咁莎莎你都係。哇！錫住你。OK， 有冇朋友有任何問題冇？有，好各位。噏咗啦，開始多啲。OK。俾啲時間。呢個好似係咪着住校服啊？我睇。係啊。真係好多年青人嚟嘅，希望有 inspiration 啊。Hello。咁我想問咧，咁你遇到好多挫折啦，咁你點樣可以改變到自己個心理狀況？首先咧，頭先我如果大家有留意嘅咧，喺個 talk 裏面咧，我經常出現過有幾個詞彙嘅，有2個詞彙我經常出現嘅。第一個就係破釜沉舟，係嘛？我呢個心態同埋呢一個態度，其實俾咗我好多動力嘅。當我行到去某一個位嘅時候，我覺得冇啦。嗱，呢一步真係唔好輸嘅，呢一步真係要去盡佢嘅。唔係話唔好輸，係要去盡佢。所謂去盡佢即係盡力。點解佢係盡力？就係你有嘅所有力你都要出，呢啲叫盡力。咁我係。咁你先至叫破釜沉舟。咁所以當我往往去到一啲位，我覺得係需要嘅時候，我就會破釜沉舟。